好，今日我哋就整一個香港傳統嘅菜式福建炒飯。好，而家開始。好，我哋燒滾啲水，煲咗啲蝦同埋帶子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燒紅地鑊，拉有啲雞粒。我俾啲雞蛋落去，我哋落咗啲雞蛋之後咧，就唔好開火住。好啦，即係炒勻咗咧，而家開少火，慢慢炒香佢。我炒到啲飯咧乾身咧，我哋就落少少底味，唔好咁重味，因為我哋等陣咧仲要落芡嘅。好啦，跟住俾少少生抽落去。好啦，跟住飯底落咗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埋芡啦，少少油，擺一擺菜粒、北菇粒、燒鴨粒。爆香佢，然後我哋落魚湯，落埋啲瑤柱，好啦，跟住而家校味，多少鹽，少少糖、味粉、蠔油，跟住最後落埋啲海鮮碼、雞粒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埋芡啦。好啦，最後我哋落埋老抽，一定要最尾先落，如果唔係就會啞色㗎啦。馬油，好。好，福建炒飯就做好啦。咁咧，我哋咧炒飯嘅時候咧，落雞蛋咧，落完雞蛋咧一定唔可以開火住，跟住就炒勻咗啲飯啦，跟住先落味啦。最尾一定要打粒生抽落去就會香啲啦。咁埋芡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埋得夠緊，
啱啱好唔會瀉嘅個芡，咁就為之靚嘅福建炒飯啦。多謝晒。